台灣我嚟啦！平息冉冉的天灯，说好了不离分，描绘的宋江城，热闹了久违的我们，沿随风跑步转弯，一起勇敢，把家乡再震撼，用传统的力量，在旅行的路上，有些事我们慢慢講，有個熱情的地方。咁雖然係黃雨啦今日，但係都好準時到達呢個台中機場。其實好多年都冇嚟過台中機場啦。咁而家就等行李啦，之後我會唱咗錢嘅嚟香港，咁買埋電話卡呢，就要揾巴士去我嘅民宿啦。咁就開始呢個20日嘅環島遊。名字叫台灣，原住民歌聲嘹亮回盪在東海洋，小米酒飄香，豐年祭禮我虔誠。咁呢，經過一番波折就嚟到民宿啦。又唔可以話唔靚嘅，但係真係好普通咯。不過呢個價錢都 OK，都係百零蚊一晚，其實幾抵。咁而家呢，就都8點半啦，所以要食晚飯。頭先呢，我行過嚟已經好肚餓，因為今日就食咗 M 記啦。咁就食嗰隻71嘅蛋，台灣嘅便利店真係好好。之後而家就要出發去揾個 friend 食晚飯，咁就揾咗間叫做原住民唔知咩台灣餐廳啦。咁呢，揾呢間嘢嘅原因係因為我見到我哋嘅 Google Map 中間點就係嗰間餐廳，因為我哋嘅酒店嗰啲都唔近。咁而家就出發。即係咪全部台灣嘅住宿都係咁嘅呢？我入 lift 啊、搭 lift 同埋入閘呢，都要同平時嗰啲酒店一樣啦，要拍一拍卡先得嘅，連落去地下都係。好啦，咁跟正翻，嗰間嘢叫做台中城市部落原住民風味餐廳。咁 Google Map 話行過去要3-4個字啦，其實只係轉彎一路行直路咯。所以我會上一陣間睇下有冇單車嗰啲可以租啦，應該會快好多嘅。咁係我而家好肚餓，希望佢哋都快啲到啦。太平洋是一整片蔚藍色的面，藍雨的風纖纖有飛魚。係香港嘅朋友，使唔使介紹啲餸㗎？好啦，呢度就係冇招牌雞嘅餸啦，因為招牌雞要焗。講嘢啦，好怕嘅，好怕嘅，好怕嘅。最深的眷戀，我們從雪山遠眺蘭陽平原。到台灣嘅第2日，咁而家係晏晝12點幾啦。今日天氣係有陽光嘅，但有啲陰天咯。咁今日其實啲點都係影相同影相。咁而家都 on schedule 嘅，因為我11點起身，跟住梳洗啦，跟住睇嗰啲交通啦，同埋聽日係咯，即係之後嘅行程有啲調動啦。咁而家就出發食啲嘢。今日嘅目標就係潮退之前可以去到呢個高美濕地。咁呢，我樓下有一個呢個啦，都有個檔嘅。我原本呢就諗住朝早飲咖啡，跟住食完嘢出發啦。點知冇開，加上而家望下係落緊雨，所以我應該去到公車站再睇下點啦。而家咁我而家行返嚟市區啲啦，就揾到一間咁嘅嘢啦。咁
咁呢邊就都好多嘢食咯。咁呢間早餐店啦，而家就食蛋餅，其實已經午餐時間，但係我都未好肚餓，揀呢間。喀马兰故事蜿蜒，在葱绿的大街，日出我们跟不上，太慢结束花。那爱河码头上说好了一起看夕阳，手中的珍珠奶茶，甜蜜和香，夜市里。哇！我已經逗留咗呢度超過半個鐘啦，俾大家睇下。因為呢邊咧係大馬路啦，每過一次咧都要等成分幾鐘先過到啦。跟住我本身又要揾一架車啦，咁又錯方向，又周圍走嚟走去。跟住之後發覺原來嗰個地方，因為係去個小學度嘅，佢哋話而家未必會開放啦，所以我都係唔去住，費事有錯啦。咁我就會先去高美濕地。但係咧，佢啲車牌好搞笑嘅，佢兩邊車牌係一模一樣嘅咯。所以我開頭以為我個方向錯咗啦，我就過翻對面啦。點知對面個方向又係一樣嘅，跟住我就問人啦，佢話我原本個站先啱咯。我嚟到就再 confirm 一次啦，咁就真係呢邊方向嘅。但係咧，因為佢係冇呢個指示㗎，跟住我問佢點樣睇，佢就話係靠常識咯。所以外地人最好就問一問先上車。我而家要等多2個字先去高美濕地。咁5點到前就潮漲啦，所以希望揾一次去影相啦。咁呢，我而家已經嚟到高美濕地啦。我喺呢個18號風車站落咗車啦。雖然呢度而家係陰天咯，好彩冇落雨咯，但係好焗咯，所以都唔可以話天氣好好。不過終於有啲旅行嘅感覺出返嚟。咁我而家就會逛下啦，睇下咩影相位。呢度冇乜人，好驚。希望陣間可以成功搭車出返去啦。喧嘩讓我們想起家，在旅行的路上，有些事我們慢慢講。有個熱情的地方，名字叫台灣。之後咧，啱啱發現佢個牌咧，原來呢啲風車咧，全部都係荷蘭製造㗎咯。跟住今日其實而家都冇乜大風，但係佢都轉緊嘅，俾你睇下。不過轉得好慢。咁我而家咧就要過呢條觀景橋，過返去嗰個旅客中心啦。我唔知嗰個木橋係咪都喺呢邊。介紹我嘅旅伴，佢就係今次旅行嘅攝影師。不過我未幫佢諗到叫乜名。係啦，咁 so far 都 OK 嘅。不過頭先喺馬路影風車相，俾個警車經過，跟住叫我小心啲咯。不過 OK 嘅。咁而家係啦，繼續出發。哇！我行到嚟風車嘅另一邊啦。呢個呢，原來佢話禁止進入咯，跟住會罰款啦。不過唔係重點啦，因為咁要做一個有公德心嘅遊客啊嘛，所以我就決定唔入去啦。因為佢其實喺呢度呢，有條樓梯㗎，喺呢度。但係佢樓梯個位已經叫做保護區啦，咁係咯，費事啦。咁我就會啱啱過嚟對面馬路 set 咗個腳架。喺出邊影應該都 OK 嘅。咁呢，我而家就試下租呢架單車啦。我琴日已經想租啦，但係我住嗰邊就冇。咁而家因為我要去嘅地方都有段距離啊，我就試下踩單車過去。咁係啦，我啱啱咧就登記咗呢個微笑單車嘅會員啦。咁佢就係要用台灣電話啦，台灣電話之後咧，好慘啊我
咁之後咧就可以綁定悠遊卡或者綁定信用卡，之後就可以應該就可以租車啦。咁我而家就會試下拍卡。咁悠遊卡有個卡號嘅綁定咗之後咧，頭先個版就教我拍完卡咧就攞到出嚟㗎啦。咦，得啦好似，得啦。咁我就成功借咗車啦。咁佢有唔同還車地點嘅，我好似可以去其他地點度還車。平息冉冉的天灯，说好了不离分，描绘的松江城，热闹了久违的我们，沿随风跑步转弯，一起勇敢，把家乡再震撼，用传统的力量，在旅行的路上，有些事我们慢慢讲，有个热情的地方，名字叫台湾，原住民歌声嘹亮回荡在东海洋，想你就飘向童年记忆里我全场。咁啱啱就還咗車啦。咁還咗車之後咧，呢個就係計錢嗰度啦。咁就要拍多次悠遊卡嘅。咁佢 total 就扣咗10蚊啦。咁我啱啱騎咗就55分鐘嘅。咁而家咧就攞嘢去搭公車。咁我已經還咗車行翻出嚟啦。咁而家揾翻個公車站，因為啱啱我唔喺呢邊落車嘅，我喺風車嗰邊落車啦。咁就要揾翻呢個三順路嘅公車站啦。唉，我都唔知喺呢邊定係對面其實。跟住咧，啱啱個 app 就話走咗班，咁要等3個字啦。咁如果會考慮嚟呢度嘅朋友咧，我溫馨提示就係帶水同埋食飽啲，因為我冇行去遊客中心睇啦，但係我頭先一路睇都唔見呢度有任何買水或者洗手間或者飲水嘅地方咯，所以係啦，係咪好似我咁傻瓜啦就？咁我而家要先揾下公車站再算，轉頭見，拜拜。而家就嚟到呢個惠民國小啦。咁其實呢度咧就每日放學時間都會開放俾公眾嘅。咁係一個彩虹跑道啦，亦都係一個打卡點。咁周圍而家其實仲有啲小學生打緊波嘅，不過我諗唔騷擾到佢哋應該都 OK 嘅。咁而家就開始影相啦。太平洋是一整片蔚蓝色的面，蓝雨的风线线有飞鱼最深的眷恋，我們從雪山邊跳蘭陽平原，噶瑪蘭故事灣。Hello，大家好。咁今日台中係落大雨嘅。咁咧，我原本就去緊呢個彩虹眷村啦，但係我錯過路，跟住都錯過咗好多個站啦。咁我而家就會將今日嘅行程調翻轉嘅。咁而家咧就係呢個係千源大廈，咁就係一個廢墟嚟嘅。咁台灣人啦，台灣 friend 又話呢度係好猛啊嗰啲啦。但係我諗每個廢墟都有佢嘅故事嘅，所以係咯，我會嘗試下，係啦，而家就會入去啦。咁其實我都有啲驚，因為我第一次一個人入廢墟，但係我諗冇事嘅。好啦，而家就入去啦。咁俾大家睇下，呢度就係個大堂啦。個樓梯一路上去咧，有蜘蛛網又剩，好啦，我而家入去啦。
嚇死我！拍下嘢你有個人喺後面啦。佢原來咧呢度係仲有人嘅，即係佢唔係成個都荒廢晒，有人做嘢有人住㗎啦，所以都還可以。咁我已經行完呢個千悅大廈啦。原來咧，佢係得頭2層咧係荒廢，即係真係好似頭先有影嗰啲咁啦，係好舊啦，係一啲拆晒嘅嗰啲垃圾嘢啦。佢上面咧其實好多塗鴉嘅，跟住咧由於我嚟嗰陣時係冇做功課啦，咁我啱啱就影下相啦，有個人彈出嚟，嗰個嚇死我啦！跟住佢就係呢度嘅叫做負責人咯。咁原來咧呢度已經係1972年已經有嘅一棟嘢啦。咁原先都係一啲club 啊，一啲夜總會嗰啲地方嚟嘅。咁之後咧因為有大火啦，跟住燒咗部分嘅樓層，咁佢就一路荒廢咗20年。咁直至到1617年度啦，1617年咁就因為要清拆，但係呢度嘅住戶咧就唔想去清拆啦，咁就保留翻落嚟。就請咗一啲人做咗好多呢啲類似嘅塗鴉啦，咁就亦都有人喺入邊住嘅而家，但係大多數都係一啲年輕嘅藝術工作者啦。呢度咧係仍然開放俾我哋去睇嘅，咁有好多天台啊、樓梯等等都係充滿晒啲塗鴉嘅。咁佢都有個香油錢啦，咁就係話因為佢哋係自負盈虧啊，所以都需要一啲贊助啦。咁大家嚟到經過都可以擺少少錢落去啦。不過呢度佢有 lift 嘅，但係我唔知部 lift 喐唔喐到咧。咁頭先我就行咗好似12層啦，就上到天台嘅。咁佢平台有個平台啦，有個天台啦，咁都係好多畫嘅。咁其實呢度幾靚幾特別咯。跟住個人都幾 nice，咁佢都介紹咗好多俾我。大家離開台中都可以嚟呢個廢墟啦，其實都唔係真係咁恐怖，同埋佢都算乾淨，跟住又有照明，所以我覺得係安全嘅今日。啱啱落到嚟啦，就睇到呢一單嘅新聞啦，咁就係講到原來呢個千悅大廈咧即將要準備重建啦，咁已經有70%嘅業權咧係同意咗㗎啦。咁其實我覺得好可惜咯，因為頭先去到呢個大廈咧，我會見到係點講好咧？嗰個人一路同我介紹嘅時候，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地方，因為香港根本唔會有一個咁嘅地方嘅藝術啦，去俾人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啦，而唔係為咗我賺錢，為咗鋪租，為咗住，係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咯，所以但係好無奈，現實真係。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嚟到，即係可以支持下佢哋咯。就算可能你嘅嗰啲叫咩啊，嗰啲捐款啊，唔係啲咩大錢啦，但係起碼有一個動力俾佢知道係有人支持緊佢哋去做呢樣佢哋覺得啱嘅事咯。哦，咁好感恩地已經停咗雨啦。其實頭先我喺呢個千悅影相嘅時候咧，已經越嚟越細雨啦。咁我就搭多2個站啦，嚟到呢度春水堂啊。咁呢間係四圍街嘅始創店啦。咁春水堂咧，據說就係世界上珍珠奶茶嘅起源地啊。咁係咁嘅樣啦。其實係一間細鋪咯喺呢度，因為呢度都係一個小區啦。咁係咪發源我就唔知啦，但係身為一個食貨嘅我咧，應該係一個飲貨嘅我咧，就一定要嚟呢度試下啦。而家入去啦。